邊耀華街呢度嘅時候，重災區有間鋪賣咗40000嘅，賣手袋鋪啊。咁啊，而家就講緊係2020年啊，10月14日啊，星期三嘅晏晝嘅5:53啊，同埋你訂人翻屋企食飯啊。呢個位嘅時候賣咗1,420,000，咁嗰一個四分位啦，因為始終冇流去水咧，細細間鋪頭嘅時候咧，今時今日買要小心。擰住面俾你睇睇。看住呢個耀華街啦，你知耀華街呢度可能好多酒吧呢啲嘢啦，但係而家耀華街都右手邊耀華街一鋪咧，高峰期嘅時候成緊呢個6,000-7,000萬嘅，咁啊零零最近有一兩單成交，連續幾單成交都係3,000萬左右啦。咁啊左手邊嘅鋪咧就冇咁值錢嘅，因為左手邊嘅鋪咧好多時咧佢哋冇呢個落去水同埋細間啲嘅鋪啊。咁而家一路帶你過去睇睇啦。咁啊呢度啦，好似呢一間嘅鋪，你呢個車阻住嘅時候，前排成交有3,000+萬咁啦。你嗱啦，每一間成交過3,000+萬咧，差嘅時候啊，差市嘅時候啊，好市嘅時候講6,000-7,000萬嘅啦。咁啊就一路直去。咁啊睇下呢間鋪嘅時候咧，我而家一路行，又讀個資料俾你聽，就係講耀華街嘅21號嘅華耀商業大廈第一個6號鋪啊，賣咗40000呢間鋪係咁力谷啦，好多人問我好唔好買呢間鋪，因為耀華街1,400幾萬好平啊嘛，啲人感覺。咁啊講緊係回報2.5厘啦，成交咗係1,428萬。早前叫嘅時候咧，大概咧吹水咧就大概1,500萬到啦。今日啦，呢個耀華街轉過嚟，好多車去睇，我自己要睇先。第一個古屋呢個位置，古屋呢個位置，咁就講緊係古屋呢個名牌手袋嚟㗎。日頭嘅相我之前睇過，你睇到㗎啦。咁啊 ，video 仔啊，咁咧，租金30000啦。咁啊，原本業主就2004年嘅時候咧，就300000買入嘅啫。咁啊，呢個耀華街你明啦，呢啲全部拉曬閘啦，就真係慘啊。因為呢度全部咧一個死魚咧就冇來水嘅，冇來水嘅鋪咧，今次咁樣買咧好容易蝦嘢。所以好多人叫我好唔好買，我都話冇買，或者唔好買，好容易蝦嘢。好細間嘅呢間呢個鋪頭。咁啊，但係是但啦，你話即係1,000+萬鋪頭仔，你想點啊？耀華街嗱好勁咯，聽落就右手邊嘅鋪你嗰度賣緊大概3,000+ 部咯。好，如果1,420,000咧，後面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咁我感覺咧就係始終冇落去水啊。今時今日耀華街呢啲位嘅時候就比較弱啲咯。我感覺一個四分位，一個四分位。咁啊耀華街咯，勁咯，好似不過就我覺得一個四分位到啦，好細間啊呢個煲嘅時候。咁啊，朱月斌 ，anyway， 咁啊叫做1,000+萬耀華街，有得威下。好嘅，買家計點租啦？買家自己諗點啊？佢買家，佢買家。